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浩翔啊。今日咧，終於可以同大家做一個我期待咗好耐嘅開箱影片啦，就係我嘅 Legend Model 啦。得啦，先睇個包裝，覺唔覺得好有誠意先？因為你就咁擺翻去，唔係放支劍球都好啦，佢都係一個好好嘅展示盒。一打開咧，會有呢個香港花式劍球協會嘅劍球貼紙啦。第二張亦都係呢個香港花式劍球協會嘅貼紙啦。之後咧就會有我呢個劍球你好嘢嘅貼紙啊，雞蛋 Promoter 貼紙啦。一嚟咧就會有張說明書嘅，係啦，就好似買協會嘅劍球咧都會有說明書跟一樣。反轉背面咧就有我個嘜頭嘅。係啦，咁會有少少我嘅個人介紹啦。咁咧一打開入邊咧，我哋會見到首先會有我嘅吉祥物啦，同埋咧會有成把劍球嘅設計嘅概念嘅。咁再反轉後邊啦，大家應該係睇唔到嘅，因為我會打咗格仔。呢個咧係留俾啲買咗嘅朋友仔有少少嘅彩蛋啊。係啦，咁所以你買咗都唔好劇透啊。咁馬上咧就去到呢個開箱戲肉咯。大家睇到咧，我知 Legend Model 咧係好安詳咁樣瞓咗喺個馬槽度嘅，配合翻復活節啊嘛，係咪先？好，攞佢出嚟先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有隻太陽蛋喺個波頂度嘅，係有咩作用咧？係俾我哋做一啲追蹤球動嘅花式會比較好嘅，因為就有陣時拋 Jaggle 啊嗰啲要控窿嘅時候你就明㗎啦。如果你好彩嘅話咧，仲會有一個窿邊嘅太陽蛋嘅。雖然我唔食，但我知道窿邊好食啲嘅。今次整體係用呢個7:3嘅比例啦，下方咧就係橙色嘅染木去造成嘅，所以會見到有少少木紋會透翻出嚟嘅。咁一樣啦，用翻我以前 Pro Model 嘅我叫做滾蛋嘅設計，就係我個名一路碌一個圈，就變翻個太陽蛋咁樣嘅。咁呢個設計咧，都好代表到我哋個人生啊，去滾動去轉動啊，即係好似不停咁去進步咁樣啊。貓字好似係咁寫。咁跟住落去啦，我哋會講個劍身啊。我就用咗呢個復活蛋嘅結合。咁雞蛋喺西方國家嚟講咧，其實有兩個意思嘅。第一就係呢個新生啦，第二就係呢個重生咁解。咁我覺得喺而家疫情下啦，其實某啲程度嚟講，我哋都可以講係重生緊嘅。即係而家開咗 Pop Store 啊咁嗰啲，所以我就放咗呢個概念喺我呢個劍球度。跟住咧可以睇下大名啦，就有呢個劍球你好嘢嘅代表公仔啦。咁點解用雞蛋咧？頭先都就係因為我唔捨得蛋，就係呢啲咁無聊嘅原因。咁大家可以繼續望落去啦，就係有我個簽名啦，我英文簽名啦，我放咗喺正中，同埋有我嘅貼紙。最後咧喺劍身後方咧有一個玉子嘅 logo 嘅。咁呢個玉子其實有兩種含義。第一喺日文嚟講，玉子係有雞蛋咁嘅意思啦，其實就好切合我成支嘅主題啦。而第二咧，其實係紀念翻我喺呢個玉木做選手嘅日子嘅。咁因為曾經我都係玉木之士啦，咁我第一支劍球都係關於雞蛋。如果冇第一支劍球，亦都唔會有繼續而家呢一個概念啊咁樣。如果冇玉木啦，冇小 P 啦，喺我劍球度我未必可以玩到咁耐。所以都好想將呢個劍球獻俾佢啦，同埋我一班嘅以前嘅隊友，小羅斯啊，一啲日本嘅隊員啊，當然仲有劍六兄弟啦咁樣。咁呢一個就係我今次 Legend Model 嘅少少嘅開箱。咁希望大家咧鍾意呢支劍球，玩得開心。我哋下一次再見。